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啊！又嚟到嚴老師同大家唱兒歌嘅時間咯喎。咁咧喺唱兒歌之前咧，咁我想問下啦，各位小朋友，你平時生活嘅時候咧，有冇遇到唔開心嘅事情、好嬲嘅事情好開心嘅事情咧？咁咧今日咧我就帶咗一位朋友仔過嚟啦。呢位朋友仔咧就叫做小玉喎。咁咧原來前幾日咧發生咗一件事，令到小玉好唔開心啊！咁咧，不如我哋一齊嚟聽下小玉去分享下佢發生咗啲咩事先啦。原來咧小玉就話啦，前兩日咧，小玉佢同小明去玩玩具嘅時候啦，小明咧唔小心整爛咗佢個玩具啊。咁咧小玉就覺得好唔開心，好嬲啦。雖然啦，小明咧就同咗小玉講對唔住。咁咧小玉都知道咧，小明其實知道錯啦。但係小玉仲係好嬲好嬲。咁各位小朋友咧，有冇辦法可以幫小玉解決呢個問題咧，令佢冇咁嬲啊？咁唔知各位小朋友咧，喺遇到好嬲嘅情況嘅時候咧，你哋又會做啲咩咧？各位小朋友可以同你隔離位嗰個小朋友咧去討論一下。你哋咧喺唔開心嘅時候咧，你哋會做啲咩喎？我見各位小朋友都分享完啦。咁咧，嚴老師咧都有幾個方法啦。平時我唔開心嘅時候咧，我都會做嘅。可能咧，我會聽音樂啦、做運動啦等等啦。咁咧喺我哋討論我哋有咩方法咧去處理呢啲壞情緒嘅時候咧，咁嚴老師咧今日咧就同各位小朋友介紹一首兒歌啦。咁呢首兒歌就叫做《當你生氣時》。咁我哋一齊嚟聽下呢首兒歌先。保持冷靜不容易，我會心跳加速，面紅耳熱，不需泄氣總有法子。當你生氣時，試下吸氣呼氣，閉上眼再數到4。當我生氣時，試下想想法子，洗洗臉也可以一試。願你在火山那樣憤怒，也會愛你，給你擁抱，好深呼吸，趕走苦惱，這一刻我可以做到。各位小朋友，我哋啱啱咧就聽完《當你生氣時》呢首兒歌啦。咁咧原來呢首兒歌咧就有分咗3段嘅喎。咁我哋而家嚟睇下第一段，其實原來係講啲咩嘅啦。咁原來咧呢首歌咧一開始啦就話啦，有時我也遇到生氣的事，要我保持冷靜不容易。原來咧佢遇到好唔開心、好嬲嘅時候咧，要佢保持冷靜啦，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噶。咁當佢咧好嬲嘅時候，佢會點樣㗎？我會心跳加速、面紅耳熱，不需泄氣，總有法子。係啦，原來咧我哋遇到生氣嘅時候啦，要我哋咧去保持冷靜，係一件唔簡單嘅事嚟嘅。咁咧，因為我哋會心跳加速啦、面紅耳熱啦，但係咧我哋就唔好泄氣，因為我哋有辦法。咁我哋咧再嚟聽多一次咧，我哋第一段咯喎。而我遇到生氣的事，我保持冷靜不容易，心跳加速，面紅耳熱，不需泄氣，總有法子。係啦，咁我哋咧一齊嚟讀完呢一段咯喎。咁咧喺呢一段嘅時候啦，大家揾唔揾到咧歌詞入邊有邊一個方法咧，叫我哋喺生氣嘅時候我哋要做㗎？識答嘅小朋友舉手啊！係喎，你就講到啦。原來咧我哋生氣嘅時候咧要保持冷靜嘅，就嚟睇下咧第二段嘅內容係講啲咩㗎咯喎。當你生氣時，試下吸氣、呼氣，閉上眼再數到4。當我生氣時，試下想想法子，洗洗臉也可以一試。原來咧呢段內容咧就係講緊我哋生氣嘅時候咧嘅處理方法啦。有咩方法咧？係啦，有小朋友就答到我啦，吸氣啦，仲有咧呼氣啦，閉上眼睛啦，同
同埋咧最後就係洗洗念啦。咁呢啲方法咧都係可以幫助我哋咧舒緩我哋嘅心情啦。好啦，咁我哋咧而家一齊嚟唱多次呢一段咯喎。生氣時試下吸氣呼氣，閉上眼再數到4。我生氣時試下想想法子，洗洗念也可以一試。究竟係關於啲咩嘅咧？就話啦，若你像火山那樣憤怒，我也會愛你，給你擁抱，學會深呼吸，趕走苦惱。這一刻我可以做到。原來咧呢一段嘅內容咧就係話，當我哋個心情咧好似火山一樣憤怒嘅時候咧，我都會愛你啦，都會俾你擁抱去安慰你嘅。咁我哋要學識深呼吸，將嗰啲煩惱趕走嘅。咁呢一刻咧，你可唔可以做到啊？原來我哋可以做到第3段嘅內容咯喎。若你像火山那樣憤怒，我也會給你擁抱，好深呼吸，趕走苦惱。這一刻我可以做到。係啦，咁咧，我哋咧就分別咧就唱完呢3段嘅內容。好啦，各位小朋友，咁我哋咧啱啱喺首兒歌入邊咧，我哋都學咗一啲方法啦，點樣去處理一啲壞情緒啦，例如生氣嘅時候，我哋可以做啲咩咧？係啦，咁我哋咧啱啱就有第一個方法啦，就係冷靜喎。我哋咧就要保持冷靜啦，俾自己咧可以咧冷靜落嚟，放鬆翻自己，可以坐定定啊，等自己個心跳咧可以慢慢慢落嚟咯喎。咁好啦，我哋第一個方法就係冷靜。咁咧第二個方法咧，各位小朋友仲記唔記得？原來咧我哋可以吸氣啦，吸氣。咁我哋吸氣嘅時候咧，我哋用邊度去吸氣㗎？啊，有冇小朋友可以答到我咧？係啊，有小朋友即刻指住嘴巴，我哋個嘴巴啦。所以咧吸氣嘅時候咧，個吸字咧就係口字部首嘅，係啦，口字部首嘅。我哋一齊讀多次吸氣。好啦，第3個方法啦就係呼氣，呼氣。好啦，咁我哋呼氣嘅時候都會用到邊度啊？係啦，有小朋友即刻答到我，係啦，用個嘴巴啦。所以咧，我哋個呼字咧都係用個口字旁嘅喎，係啦。咁之後咧，第4個方法啦，就係閉上眼啦。仲記唔記得我哋歌詞係咩？閉上眼數到4嘅喎，要係啦。原來咧閉上眼啦，你望唔望到呢個小朋友合埋咗眼睛啦？呢個咧就係我哋眼睛個眼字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木字旁，就係眼睛個部首嚟嘅喎。好啦，下一個啦，洗臉啦。咁我哋洗臉嘅時候，咁我哋用到咩去洗臉嘅？各位小朋友，有小朋友即刻話飲嗰啲水啦，係啦，飲嗰啲水咧，洗臉咧就係用水去洗啦。咁呢個洗字咧就係3點水，就係水字部首嚟嘅喎。咁大家各位小朋友記住啊，水字部首係點樣㗎？係好似3個小水點咁樣啦。之前我哋都學過啦，3點水咧就係水字旁啦。好啦，咁除咗啱啱講過嘅方法啦，喺兒歌講過嘅方法咧，咁嚴老師咧原來自己都有啲方法咧，去俾自己喺生氣嘅時候啦，我會去做嘅一啲方法。咁當我生氣嘅時候，我會做運動，係啦。當我嬲嘅時候，我會做運動去俾自己分散下自己嘅注意力啦。咁各位小朋友咧，如果喺生氣嘅時候都可以試下喎。好啦，第2個方法我可以介紹下咧，就係可以喝水。原來飲水咧都可以俾自己咧冷靜落嚟嘅喎。咁我哋飲水會用到邊度去飲㗎？都係啦，我哋用到個嘴巴嘅時候咧，咁我哋啱啱呼氣啊、吸氣咧，都係用到呢個口字部首啦。咁大家都記得㗎啦。我哋一齊讀多次，喝水。原來咧仲有一個方法啊，嚴老師會用嘅，就係聽音樂。聽音樂。咁我哋聽音樂嘅時候咧，會用到邊度去聽㗎？
我哋嘅耳朵啦。所以咧個聽字咧就係耳字部首嘅喎。我哋一齊讀多次聽音樂。好啦，咁之後咧，嚴老師今日咧就會再介紹多一個句式俾大家咧，喺表達我哋自己嘅情緒啦，分享我哋自己嘅情緒嘅時候咧，可以講嘅一個句子咯喎，就係當我乜乜時，我會乜乜。咁究竟乜乜係咩嚟㗎？咁咧呢度有個例子啦，就係當我生氣時，我會做運動。咁即係原來當我覺得好嬲、好開心嘅時候啦，咁咧我就會做啲咩喎？呢個例子就係當我生氣時，我會做運動。咁睇下，我邀請一位小朋友講下先。當你生氣嘅時候，你會點㗎？有小朋友咧就話：當我生氣時，我會喝水喎。佢用翻我哋啱啱喺呢兒區入邊嘅一個方法啊。好啦，咁咧我哋接下落嚟咧就有個分組環節啦。咁就俾咧各位小朋友咧同隔離位嘅小同學仔咧就去分享下我哋咧喺唔同情況下嘅情緒啦。首先咧，我而家咧就會俾小朋友咧去講一下，當你生氣嘅時候咧，你哋會有啲咩？會做翻啲咩咧？去俾自己放鬆啊，或者你好嬲嘅時候，你會做啲咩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啱啱咧學過嘅8個方法啦。或者各位小朋友咧就可以諗下，當你生氣嘅時候會做啲咩？咁你都可以同隔離嗰位小朋友分享一下喎。而家我哋俾3分鐘時間，各位小朋友同隔離位分享一下。已經過咗啦。咩？嚴老師都聽到各位小朋友咧喺度分享自己好嬲嘅時候會做啲咩啦。哇！啱啱有小朋友咧就講到，原來好嬲嘅時候咧，佢會捉實個拳頭，俾自己去放鬆啦。咁咧有部分嘅小朋友咧都會話：佢原來都會聽音樂啦，做運動啦，用翻啲嚴老師之前咧會用嘅方法去放鬆自己嘅喎。咁你哋咧，如果你哋覺得嬲嘅時候，你哋可以都試下呢啲方法，睇下咧可唔可行嘅喎。咁我哋啱啱咧就討論完啦。當我哋好嬲嘅時候咧，我哋會做啲咩啦？好啦，咁而家咧有個特別任務喎。咁就係咧，當我哋唔同情緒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做啲咩咧？好啦，咁我介紹一下有啲咩嘅情緒先啦。分別有開心啦、傷心啦、害怕、生氣、興奮、緊張、失望同埋好自豪嘅時候咧，咁唔知各位小朋友咧會有啲咩嘅行為咧？咁好啦，咁咧我而家咧就會幫各位小朋友分組啦。咁咧第一組嘅小朋友咧就係開心啦，第二組係傷心，第三組咧就係害怕，第四組係生氣，第五組嘅同學仔咧係興奮啦。第6組嘅小朋友咧係緊張，第7組嘅小朋友係失望，同埋最後一組嘅小朋友咧就係自豪啦。咁咧陣間咧我就會俾2分鐘時間你咧，同各位小朋友咧去分享啦。當你哋喺呢個情緒嘅時候咧，你哋會咧有啲咩嘅感受啦？咁好啦，咁咧陣間咧各位小朋友咧都係用翻呢個句子。當我乜乜時，我會乜乜。OK，咁咧而家咧，嚴老師咧就會俾各位小朋友咧，同隔離位嗰個同學仔去分享下咯喎。好啦，咁咧我而家會開翻呢頁啦。好啦，咁各位小朋友咧，我哋而家有2分鐘時間咧，同隔離嗰位小朋友咧討論一下，我哋用呢個句式咧就去分享翻你唔同嘅感受嘅時候咧，你會有啲咩嘅行為啦。好啦，可以開始呀。話咁快咧就討論完咯喎。咁咧我就邀請邊個小朋友舉手舉得高啲咧？睇下先邊個鬥快舉好。準備3、2、1。後面好啦，小美，你係害怕嘅喎，你嗰組係討論。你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一下咧？當你害怕嘅時候咧，你會有啲咩嘅感受啊？
原來小美就話：當我害怕時，我會哭啊。原來驚嘅時候咧，佢會喊㗎喎。但係唔緊要。好啦，咁咧我哋咧再嚟睇下，邊個分享咧？再嚟3、2、1。哦，小強啊！小強嗰組係興奮嘅。好啦，小強可以分享一下。小強就話啦：當我興奮時，我會大叫，佢好開心咁樣大叫㗎喎。原來，係啦，原來咧我哋唔同情緒嘅時候啦，都會有唔同嘅反應啦。啱啱多謝翻小強同埋小美咧，啱啱出嚟同各位小朋友分享喎。好啦，咁去到最後嘅時候咧，咁嚴老師咧就會同各位小朋友咧唱多最後一次啦。當你生氣時呢首兒歌啦，咁睇下各位小朋友你可唔可以一齊識唱咧？就跟住一齊唱啦。生氣的時，保持冷靜不容易，我會心跳加速，面紅耳熱，不需泄氣，足夠發指。當你生氣時，試下吸氣呼氣，閉上眼再數到4。當生氣時，試下雙雙發指，細細連也可以一試。若你像火山那樣憤怒，我也會愛你，給你擁抱。係啦，咁咧今日咧我就同各位小朋友咧學完呢首兒歌啦。咁最後啦，咁我哋咧一齊再讀多最後一次咧。我哋啱啱咧學過嘅一啲方法啦，冷靜、吸氣、呼氣、閉上眼、洗臉、做運動、喝水，係啦，咁咧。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咧唱完呢首兒歌啦，學咗唔同嘅詞彙啦。好啦，咁咧我哋今日嘅課堂咧就差唔多啦，拜拜。